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我嘅 channel。今日想去 Richmond 行下街，順便買啲生活用品。等我帶你睇下我平時會去邊度買嘢啦。好啦，我哋出去啦，食飯前會返嚟㗎。拜拜。之前我哋問朋友仔借咗呢一個，而家拎去還俾佢，超好用，搬到好多好重嘅嘢。我哋今日去 Richmond run 好多 errands。朝頭早10點10分嘅 Costco 已經係超多人、超多車。呢排有好多呢啲 supplement 減價。今次見到嘅係電子琴，係話要望下啲 iPad， 望下香港美心係喎，有啲咩下邊？雙黃白蓮蓉、雙黃黃蓮蓉、經典5仁月餅，有5仁月餅，好驚。松子白蓮蓉。哦，因為咧就係聖誕節啦，所以都已經開始嚟啦。極多送禮金沙。本身我哋話借嚟睇下個片皮鴨，點知又買蛋，又買 avocado。我特登出咗去拎架手推車，因為真係覺得太蠢啦。好多人，無啦啦又拎咗個奇怪嘅絲繩。我覺得有啲怪。呢邊應該已經短啲啦，但係仲有咁長嘅隊伍。是啊 ，best find！ 我竟然終於都揾到我嘅 Costco 嘅衞衣，呢件 hoodie 咁樣，但係上面寫住 Costco，呢個仲要 black on black，勁失圖，好靚。最後係我哋想買嘅嘢買唔到，即係又買咗衫，然之後買咗呢啲東西。今日 book 嘅係呢間包子店，上次嚟咧我哋係想食啦，但係咧冇位，所以今次特登 book 位。呢個係佢哋嘅大小鐘點價錢，大概咁啦嚇。仲有啲炒粉麵飯，呢個就係我嗌嘅餐包，超大個，我塊面係會掂到。燒賣，佢有5粒㗎。呢一個係牛肉腸，呢個係蝦滑油條，聞落有少少似嗰啲日本嘅大阪燒咁樣，幾得意啊！佢入邊係全部都係蝦滑，然之後有啲沙律醬喺上邊㗎。跟住我哋就去咗柏仁度買嘢，買咗呢啲玫瑰花啊、茯苓啊、菊花啊，仲要揾下個咩？死啦，唔記得咗佢話頭先揾咩添？山楂係啦，已經寫埋碌士要買啲咩？The Crazy Supermarket， 我哋成日都嚟買嘢。呢個係每次嚟到 Aberdeen Centre 嘅停車場都會做嘅嘢，就係開翻個 KMC 冇咩事，因為佢下邊嗰啲地下嗰啲好容易會揩到。然之後最常見嘅東西就係塞車。我哋係嚟睇洗頭用品，啲嘢好似係平啲嘅。然之後就嚟咗呢間度買美妝用品。然之後呢一隻咧，佢有得咁樣咧試下聞啊，咁樣撳佢咧，啲空氣就會出嚟，咁你就會聞到佢嗰陣味。我覺得呢個咧就好甜，但係咧呢個勁正咯，好似嗰啲做 SPA 嗰啲味喎。下一站就係 Aberdeen 嘅 Omumu 啊，睇文具，因為真係日本文具劑，同埋特登翻嚟揾呢一個煲，覺得好似整啲1人湯好啱用，同埋做個大啲啲，呢個都係17cm 啫喎，係咪有個19cm 㗎？嘿，揾到啦，19cm。呢個兩隻我覺得夠應該 OK 啩，應該 OK 嘅。呢隻豬肉啦，超 Q 啦！我哋每次經過咧，佢個屁屁都係對住出邊。跟住我哋就去咗嘉欣隔離呢間海味鋪度買嘢啦。跟住就嚟華豐揾
其他嘅配菜，例如生炸。你想揾咩啊？銀耳咯。下一個 checkpoint，PriceSmart。因為臨近中秋，就勁多月餅。我已經睇中咗呢個榮華月餅嘅，呢個係白蓮蓉啊，齋白蓮蓉，冇黃噶。最後我哋買咗呢個加拿蘋果，勁多款蘋果，任君選擇。啱啱我哋試食咗呢一個鯪魚滑，幾好食。歡迎沙茶，謝謝。你先怕呢個切臘腸定潤腸，唔知試咗先先。跟住我哋唔知做咩，無啦啦買咗包銀耳。而家呢一袋成袋都係我哋啲養生嘅用品。再揀棵細啲都仲得。跟住就去咗 Quick Market 買菜。呢棵咯，呢棵就係。跟住去下檔買咩？我哋碎豬肉，跟住大爺去買餸。好，你可唔可以揾咗4蚊買太夾啦？好啊，唔該。下一個目的地5分鐘，我已經玩到冇電啦。呢個可以之後去整羊腩煲嘅時候。最後嚟咗呢度買呢一款雲吞皮，一個大概包到40隻左右 ，nice。好塞車，我哋係嚟咗 Outlet 度買嘢。第一站衝咗去 Nike 先。竟然俾我喺 Nike 度揾到呢一對大癲，我已經急不及待已經去咗試。呢個 additional 40% off 揾到，即係60幾公。你諗下，你自己諗下。唔得，sorry，thank you。So total tax is 196. 跟住 Under Armour，下一站。呢嘢色好靚啊！想知自己其實 carry 唔 carry 到呢啲褲？眨個眼，我哋就嚟到 North Face， 跟住嚟到呢度必行嘅 Aritzia。轉眼地又去到 Tommy， 好攰。去到行到咧，連啲燈都着埋。玩成個晏晝，終於離開啦，腳仔軟啦。5點幾就係6點，我哋終於返屋企，好攰啊！今日竟然呢個時間都塞車，不過係紅色。Hello，返嚟啦我哋。返到屋企突然間變咗做雞蛋富翁。